家咧就開洗衣機啦。啱啱咧就放晒啲衫啦，放之前咧就記住放咗洗衣珠先，跟住先至放啲衫。好，我咧就而家開機洗衫啦。撳咗個開關掣之後咧，一向我哋都係用緊一個慳電嘅 Eco Mode 嘅，就咁樣撳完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啦。如果你要預約咧，就可以喺呢度撳啦。不過呢一個咧就大家要注意，呢一個係指機衫幾時洗完，而唔係開始洗衫嘅時間。